大家好，歡迎又嚟到呢個聯邦大選分析嘅系列啦。咁今日就有我 Edward 同埋我陳華豪 Philly。係啦，今日我哋講啲咩啦？今日咧我就將同你討論咧呢個關於我哋國家嘅外交政策同埋呢個國防開支嘅問題咧，喺今次聯邦大選裏邊咧，有冇啲需要我哋要考慮留意嘅地方咧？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好大嘅題目，而作為一個國家咧係好重要嘅。點解咧？因為外交關係咧，你加拿大有3級政府噶嘛，外交關係特別係屬於呢一個嘅聯邦級別嘅政府。冇錯。咁所以喺我哋聯邦大選裏邊咧，呢個應該係其中一個大家可以關注嘅議題嚟嘅。係啊，我就希望大家能夠留意到咧，各大政黨咧，對於今次我哋國家未來嘅外交政策應該點樣走咧，係提供一個咧比較清晰嘅藍圖咧，去作為你哋作為去投票一個參考嘅。係啦，既然係咁講嘅時候，不如講一講你又點樣睇啊？嗱，在我嚟覺得咧，因為今次咧就美國同我哋嘅外交嘅嗰啲關係咧變得好敏感同埋好脆弱嘅時候咧，我覺得我哋國家應該咧實行一個咧我討論一個字眼叫做務實嘅外交關係，就係話增加同其他國家，例如話歐盟啦，例如同呢個日本啦，例如同呢個南韓啦，建立一個更加好友好嘅關係，去建立一個比較平衡啲嘅外交路線咯。但係其實而家係好務實嘅喎，同美國嚟到去有一個緊密嘅關係啦。點解我咁樣講呢？因為從地緣上咧，加拿大同美國非常之近啦。第二樣嘢從制度上，我哋非常之配合啦。第三樣嘢好現實就係語言上，其實又非常之通嘅。咁所以如果從咁嘅角度嚟到去睇咧，嗱當然啦，而家就特朗普就搞到我哋真係好似唔知點搞法啦咁樣樣。但係呢一個即係無論佢本身啦，又或者我哋講緊喺我哋嗰一個嘅 globalization 裏邊有一啲嘅轉變啊，呢個意識形態有轉變，個架構有轉變都好啦。呢個咧都係一個非常時期嚟㗎。長遠嚟講咧，你就唔預期永遠都咁 fluctuate 噶嘛，佢總會係停喺某一個點噶嘛。所以當你咁樣睇嘅時候咧，如果我哋嚟到去話去務實外交嘅時候咧，我哋當然可以同其他國家嚟到去建立啦。咁但係你點都繞唔過一樣嘢，就係我哋同美國嘅關係啦。因為 supposedly 其他國家係好羨慕㗎，你喺個超級大國家嚟，你仲要同佢 friend 喎，你唔同佢 friend 就當然好慘啦，好似而家咁樣樣啦。其實我哋唔係唔同佢 friend 嘅，佢唔係好同我哋 friend 啫。咁但係個情況就係，如果係去翻一個比較正常穩定嘅狀態裏邊咧 supposedly 加美嘅關係咧，本身係有佢相當嘅務實性同埋有相當嘅優勢喺裏邊嘅喎。係，我完全同意啊 Eric 頭先講嘅嘢就係，如果當我哋同美國關係咧係正常地發展嘅話咧，當然我哋係以後比較上咧側重咧同美國關係嘅發展。但係喺今次呢個過程裏邊咧，即係同特朗普嘅周旋裏邊咧，我大家都會發現咧，即係咧其實咧美國都係一個我哋叫做潛在不確定因素嚟嘅。咁即係話佢哋每次都話4年一次嘅總統大選，每個總統可能有佢嘅特別嘅即係佢個agenda。咁所以咧，我覺得咧，我哋加拿大自從咧我上世紀90年代開始咧，就太過於倚重同美國之間嗰個關係嘅建立，同埋唔想破壞彼此之間一個友好嘅感受咧，所以令到咧我哋嘅外交路線咧比較太側重於跟隨美國嘅鼻息。即係我唔係話一個唔好，呢個都係好務實嘅。不過唯一一個問題就係話咧，嚟緊呢個時間，我相信我哋應該重新思考我哋國際喺個社會嘅定位咧，係咪比較上好似翻去以前我哋70、80年代，好似老多我哋講嘅上一嗰個年代咧，佢一個好自成一格嘅外交路線嘅。你知我哋加拿大係最早承認中國嘅一個國家嚟嘅，係早於美國嘅。因為嗰陣時，我覺得就係話，我哋嘅外交路線係唔需要跟住任何一個國家走嘅。嗰陣時嘅政策就係一個跟隨我哋國家嘅意識形態嘅路線去諗嘅一個價值觀嘅諗嘅路線。我唔係話想翻到嗰陣時，我想話咧，我哋可以再翻去一啲，譬如我哋有啲對意識形態相近嘅國家，例如歐盟啦，例如係其實日本都算係啦。咁佢哋咧能夠建立一個咧咁嘅良性嘅正確嘅，唔需要依賴其他國家，係兩國之間有一個好嘅聯繫嘅話咧，喺兩個地方
咁呢個咧就係我覺得咧，我哋如果嚟緊嘅新嘅政府可以考慮嘅方向嘅時候咧，如果選民覺得呢個係理想中發展中，你心目中想加拿大未來嘅路線啦，你可以留意呢啲政綱係咪係達到呢啲嘅目標咧，係可能對你有幫助。其實都係嘅，即係嗱，如果我哋好具體嚟到去講啦，咁即係話可以點樣去睇咧咁樣嗱，其實咧加拿大政府又唔係過去咁多年從來冇諗到嘅，因為如果你睇翻嘅時候咧，加拿大目前咧係有15個自由貿易協議嘅，係啦。所涉及嘅國家咧係超過50個嘅。換句話嚟講咧，我哋本身唔係淨係同美國有自貿嘅協議，亦都唔係淨係同美國有呢一種自由貿易嘅關係當中，我哋同50個國家係有協議嘅。但係點解會都係同美國嗰一個嘅關係係最密切嘅咧？我諗有一啲現實上嘅嘢，我哋要明白咗咧，可能喺我哋去睇個政綱就容易啲。嗱，現實上有幾樣嘢，第一樣嘢就係話咧，因為美國係真係一個好大嘅經濟體，係啦，或者如果要再強啲嚟講，係美國一個好鬼大嘅經濟體，有幾大咧？咪先話，哇！即係印度幾鬼勁抽啊！我哋多啲同印度打交道啦。印度嘅經濟體係美國加州一個州份嘅經濟體嘅，就係過去咁多年咧，印度整個國家嘅經濟體咧都低於加州一個州份，係最近呢一兩年咧叫做數字上升咗少少。加拿大嘅經濟體咧只係美國一個嘅紐約州嚟嘅。換句話嚟講，當我哋睇美國嘅時候咧，當然美國係一個國家，但係與此同時咧，美國又係好多個國家嚟嘅嚇，即係好似我哋 BC 省，我哋話同美國嗰個關係好相近，但係我哋都有分嘅喎嚇，即係我哋同加州啦，同呢個華盛頓州咧係佔我哋嘅比例最高嚇，其他州份咧係少好多嘅。所以當我哋嚟到去睇呢一個嘅現實上，我哋去睇點樣去睇加拿大跟住落嚟嗰個嘅務實嘅外交嘅時候咧，呢一樣嘢點都走唔開嘅，就係我哋雖然現實上我哋同好多國家有自由貿易，但係實際上美國真係一個超大嘅經濟體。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咧就係加拿大係一個自由嘅國家嚟嘅，咁所以咧政府能夠做嘅嘢咧就係譬如我同你簽咗呢一個嘅自貿協議，我哋兩個唔同國家，我同加拿大，你係一個非裔國咁樣樣係啦。但係個問題係我唔能夠逼我嘅商人咧一定要同非裔國做生意喎。係啦，即係譬如如果有一個嘅葡萄園賣酒嘅咁樣樣，去睇下哇美國嗰度我可以買呢個高價嘅葡萄酒市場又大，價錢又好，咁但係政府話喂我都同阿非裔國簽咗呢一個自由貿易啫，咁我睇下先，喂唔得喎，嗰度冇乜呢一個嘅葡萄酒嘅市場喎，有都係廉價葡萄酒市場喎。OK， 我就算同呢個國家做生意都好啦，佢都唔會取代得到美國嗰一個嘅市場嘅。咁所以呢個第二個難題就係政府唔單止要嚟到俾我哋睇到喺政策上同唔同嘅國家可以嚟到去簽到一啲嘅自貿政策，甚至乎會唔會有其他嘅 initiative 幫到多啲？譬如話原來你呢個國家係邊方面嗰個嘅市場大啲、勁啲嘅，就嚟到去配合到，可能接駁得到幫助咧。喺我哋加拿大呢度又咁啱有一啲咁樣嘅商人，有啲咁樣嘅大小生意嚟到去，可唔可以有一啲更便利嘅方法？唔單止簽咗自由貿易協議，而係真係嚟到去將個市場同本地嘅商家嚟到去有某種嘅接駁咧。我諗呢個咧亦都係政策上可以考慮嘅。係啊，我都同意嘅，即係我就唔係想話撇開美國，而係我想話補充咧，即係話咧，我哋未來咧政府嘅應該嘅態度咧，就係話咧，我哋要爭取更多嘅，好似15個自由貿易國家嘅協議係好嘅。咁譬如我哋而家同歐盟咁未有嗰個自由貿易協議。當然因為已經相處咗多年，亦都有佢嘅困難喺度啦，我哋都知道嘅。但係我就會希望咧喺呢個選舉裏邊咧，能夠見到一啲政黨咧係會打住呢個咁重，即係向更多國家建立自貿協議嘅旗號咧，去推動我哋嘅國際關係。咁呢個咧反而係幫助到我哋咧，我哋唔係話去抗衡某一個勢力，而係話我哋希望咧，我哋國家能夠就一個即係獨立
不偏不倚嘅路線咯。其實咧，當佢講到話呢一個嘅外交關係啊，嚟到去拓展更多市場咧，就唔止係自由貿易協議嘅問題嘅。譬如我同歐洲嚟到去打交道咁樣，講真，歐洲而家嗰個嘅經濟環境咧都唔係太理想嘅，係啦，即係咁始終美國都係最強嘅嚇。咁你可以話佢相對國力可能從10零20年前係低咗，但係而家佢假如唔係相對於自己，係相對於其他國家，包括歐洲嘅話咧，美國仍然係一個最強、最有呢一個市場實力嘅國家。咁但係啦，我哋當會同歐洲嚟到去話啊，我哋去有多啲嘅交道咧，除咗係講緊自由貿易之外咧，你同人打交道咧，你都要吸引至得㗎，即係你追人你都要靚仔至得㗎。啊，咁例如點樣樣咧？同歐洲佢其中一樣好需要嘅就係佢嗰個能源業嘅問題啦，會需要更多能源。但係加拿大本身我哋嗰一個嘅 infrastructure 根本唔喺度，油又運唔到出去，天然氣又過唔到海，咁就麻煩啦。咁我哋就簽咗自貿協議都好啦，都唔代表我哋能夠將我哋嗰啲嘅能源嚟到去賣到去歐洲嗰邊，嚟到去將我哋嗰一個嘅能源業嚟到去多元化嘅。咁我哋呢一個問題咧，我哋會嚟到我哋有另外一集詳細嚟到去討論啦。嚇，咁但係呢個就係一個例子啦。所以當我哋講下務實外交嘅時候咧，除咗講話理念上啦，或者我哋現實上有好多唔同嘅考慮，或者政策上有好多細節，唔止係簽咗自貿協議咁簡單啦。仲有就係我哋嘅 infrastructure， 我哋係咪 ready， 以至到我哋可以同到唔同嘅國家嚟到去真係有某些市場緊密嚟到去合作。咁呢個咧其實好似係兩碼子嘅事，但係擺埋一齊嘅時候咧，原來都係影響住我哋同其他國家嗰啲外交關係、貿易關係能唔能夠做得暢順嘅。係啊，我同意啊，所以我就希望咧，各位聽眾、各位觀眾咧，喺你哋面對一啲政黨嘅政綱嘅時候咧，你就唔好淨考慮一點，你係全面性咁去考慮嘅。咁當然都係唔係話越多越好，但係都起碼有大家都講得嘅通，係點樣去發展我哋嘅經貿關係啦，去產生一個相得益彰嘅效應。咁即係話咧，如果我哋選民我哋識睇即係我哋又成熟啲嘅時候咧，我哋就能夠 push 到嗰啲嘅政黨，喂，你唔好俾啲渣嘢俾我嚇，我知呢啲嘅數字唔全面嘅，或者喂，我知道個政綱咁樣係口號嚟嘅啫。亦都係點解我哋有呢一個嘅聯邦大選分析嘅系列，因為我哋越了解得多，喺我哋頭先個討論裏邊，大家聽咗消化咗嘅時候咧，有多啲嘅 perspective 你都明白，哦，原來睇外交係咁睇嘅，哦，原來睇能源呢啲政策係咁樣睇嘅。當我哋越令到去了解我哋自己越 mature 嘅時候咧，首先俾人耍嘅機會低啲啦，二嚟就再正面一啲，我哋影響到嗰一啲嘅政黨俾啲好嘢，我哋有機會咧又會大啲嘅喎。冇錯冇錯，咁啊講緊外交關係咧，其實咧都提一提啦。咁一個我哋要討論嘅話題咧就係咧，我哋嘅國家嘅軍費嘅問題啦。咁因為咧，我哋係加拿大北約嘅成員國之一嚟嘅，咁啊嚟緊咧，根據我哋去參與北約嘅時候，個北約個規矩咧就話咧，而家我哋希望咧，即係亦都係因為美國總統特朗普要求嘅規矩啦，就係北約成員咧，你嗰個軍費開支咧要去到咧國家嘅國民生產總值嘅2%。係，嗱，其實公平啲講咧，就唔止特朗普要求嘅，係北約國家大家共同承諾嘅，即係加拿大自己都話係2%合理嘅。咁但係就真係唔係幾好意思，我哋好似得1.37%冇錯，我哋得1.37%到而家。咁啊，唯一問題咧就係咧，前總理杜魯多咧就曾經承諾過咧，就去2032年嘅時候咧，就可能會達到1%。咁咪俾人靴咯！suppose 係做咗，跟住話我遲少少，咁啊2年3年咪我遲到2032年，咁咪就俾人靴咯。咁但係我講咪乘機亦都捉住，有冇搞錯啊？咁你同走數有咩分別咧？咁樣。咁所以各位觀眾，如果你留意到今年咧，其實今次呢個選舉咧，但係有啲唔同嘅政黨都會就呢個軍費嘅開支咧，都提出咗佢哋嘅唔同嘅政綱嘅。咁大家就要小心睇清楚啦。咁當然即係咧到底係咪到2%咧？我相信暫時我見唔到任何個政黨會承諾喺咩時候做到呢個點。但係啲北約兒童咧都提到喺某啲地方度會進行呢個開支嘅，就係邊度咧？
就係北極啦。係啦，嗱，其實咧好多時候我哋嚟到去講呢一個北極嘅時候咧，咁啊話又好遙遠啊，又成啊，然之後即係我哋下邊美國又係我哋一個好 friend 嘅一個嘅國家，因為軍事上佢唔會打過嚟，特朗普而家都話唔打啦，然之後北邊嘅時候有個北極咁啊，非常之安全啦咁樣。但係咧你唔好忘記喎，其實我哋同俄羅斯係非常之近嘅，用我嗰個距離。即係阿拉斯加。係啊，所以嗱，譬如你話咁近又點咧？我俾例子你睇啦。其實喺2014年啦、2017年啦、2020年啦，同埋嗰冇記錯應該係2022年啦。當有一啲緊張關係嘅時候咧，俄羅斯都會俾啲 signal 俾我哋嘅喎。佢 signal 就係咩咧？有意無意就嚟到去飛一啲嘅轟炸機過嚟，係可以擺到核彈頭嘅轟炸機。咁我哋偵察到，哇！點解將個轟炸機咁近啊？飛到我哋。咁你睇翻嘅時候咧，好多時候俄羅斯就係一啲政治外交嘅敏感時期咧，佢都會嚟到去俾你睇下，嗱，你唔好咁得戚啊！軍事上其實我係可以威脅你㗎。咁我哋冇證據話佢嗰啲飛嚟嗰啲嘅轟炸機裏邊有冇核彈頭，但個問題就係佢飛過嚟嘅轟炸機係足以承載住核彈頭進入我哋國家嘅範圍裏邊㗎。所以當你咁樣睇嘅時候咧，其實當我哋講北極嗰個邊防咧，係比我哋想像係埋身得多嘅。亦都好多時候咧，可能我哋會覺得話，哇！真係國防呢咁抽象嘅嘢，唔好打仗啦，我就唔打仗啊！即係如果國防增加咧，就等於咩啊？等於我哋一個 aggressive 嘅國家啦。其實唔係嘅，正常嚟講咧，一個主權國家咧，好現實嘅，即係你冇道門喺度，你冇個侍衛擺喺度嘅時候，你冇啲即係一啲surveillance camera 嘅時候，賊都入嚟啦，係咪先？隔離鄰居都借到耳啊嘛，入不入你範圍啦？咁其實係好現實嘅問題。任何一個主權國家，同埋我哋而家成日話加拿大係一個主權國家嚟嘅，其實我哋需要睇我哋嘅國防開支係點樣樣，而國防都唔講緊打仗，國防係講緊自衛啦。另外就係講緊就係話世界和平，唔一定係講緊我哋同唔同人直接打仗。而係譬如好似喺北約嗰度，係我哋係有份係成其中一個成員嘅時候，其實北約本身就係一個希望地區帶嚟穩定嘅一個嘅機制啦。希望唔好即係有呢個嘅戰爭啦。仲有就係如果喺我哋國內有一啲咩天災人禍好嚴重嘅時候咧，其實係需要出動軍隊嚟到去幫助，嚟到去拯救，或者其他國家係有一啲嘅人道援助嘅行動，有其他嘅國家可能需要維持和平嘅時候咧，我哋都需要有一個嘅義務，作為一個主權國家，作為北約嘅成員國咧，嚟到去參與嘅。即係如果我哋總係做唔到呢啲嘢嘅時候咧，人哋調翻轉頭，好在美國係同我哋係 friend， 又好在俄羅斯，因為美國同我哋 friend， 佢又唔係好咁真係架飛機飛埋嚟都係近海啫，都唔敢飛入嚟我哋國家範圍。但係現實上咧，一個主權國家咧，國防係有唔同嘅原因，點解我哋必須係需要嘅？係啊，所以咧，我就會覺得各位觀眾，如果你留意各大政黨個政綱嘅咧，就一定要留意下，到底我哋嘅國防開支點樣去做到最平衡咧？我哋點樣去保護到我哋嘅北極嘅一個地區嗰個和平啦，同埋我哋要點樣去應對呢個外來嘅威脅啦？呢啲全部都係我哋需要考慮嘅關注點嚟嘅。係啦，咁我諗現實就係點樣樣咧？我諗我哋個 2% 大家都唔，我諗啲政黨都計緊數，但係個現實就係唔能夠唔計呢條數嘅。咁特別咧，我哋要同美國去應付特朗普嘅時候咧，去打晒開後牌，嗰個係其中一樣我要嚟到去見到嘅嘢。咁所以咧，政黨咧係必須要喺個選舉過程裏邊咧有一啲嘅回應，而我哋作為呢一個嘅投票者，作為國民一齊睇下啦，究竟佢係會點樣？佢如果話好啦，我就俾2%，即係幾多錢咧？啲錢邊度嚟咧？可能會嚟到去減啲乜嘢嘅地方，或者會唔會政府有一啲開源節流嘅措施咧？等等，有好似你所講啦，我哋就好有質素地嘅選民咧，就要睇下唔係淨係一個範圍，軍費幾多港元，而係咁樣影響住政府整體運作、其他政策、其他嘅開支係點樣樣擺呢盤數啦。好，咁今日呢個話題講差唔多，好似我哋休息間先，拜拜。